家好，我今日俾你哋睇下我嘅賬戶就叫 J3URURURUE。好，如果大家想加我好友嘅話，敬請留意呢個 account 啊。好，我哋今日會同大家玩返。我哋揀咗一個遊戲，你請入嚟啦。好，我哋而家玩下最多人玩嘅遊戲咧，就玩咩？我哋就玩而家最興嘅爆旋陀螺。就喺邊個位咧？咦？去咗邊度啦？喺度。各位預備啦！我陣間會同大家對戰，睇下邊個最鍾意邊個位。好，我哋會即將開始我哋嘅比賽。由於 Bcas 咧，佢咧部電腦入邊唔可以入到嚟啦，所以我哋唔會同佢玩住㗎。我哋睇下有冇人可以同對戰啦。就讓佢同佢對戰啦。話佢唔對咧，我就同佢哋。你哋估下邊個先會係勝利者咧？呢個係嗰個最勁㗎。唔係，我就稍微細聲少少。如果大家覺得我個咪大聲嘅話，請你哋盡量較細聲少少啊！唔該晒你哋嘅合作。Boy X Boy H 出發 3 points。好啦，下一個我又係一個，呢度係一個咁鬼奇怪，冇事嘅。我呢個沙一定贏爆佢，只要我呢個唔輸，咁勝利者就係我啦。好，大家，哇！又得到 2 points， 勝利者唔使講就係我啦。好，我哋今日嘅爆旋陀螺，大家都好想睇我哋抽爆旋陀。今日就用我咁多嘅嘢去抽爆旋陀。我冇人啊，睇錯咗咧，對唔住。我想抽中呢個，但係而家 because 佢已經有呢個啦，所以我哋一定要抽中。我用我124個呢啲幣去抽啦。好，咦，有冇啊？哎呀，中咗一個呢個 3-710。好，再抽多次。哇！哎呀，好。唉，是但啦，冇所謂，2個就 OK 啦。2星，可惜1個都冇中啦。唔笨啊，可以領返錢。好，我哋繼續裝一裝手先。好，我哋將佢轉返呢個。好啦，
我哋依個爆線台咧已經抽完啦，睇下有冇真人讓我哋去玩。可惜冇，呢度啦，我哋就喺度玩。3、2、1 go！ 好，我哋輸咗啦，好可惜。好啦，依個爆線台嘅片我哋已經拍完啦，圓滿結束，歡樂嘅時光過得特別快，係時候同大家講拜拜啦，拜拜。